商業上蓋住宅擁有270度景觀視野嘅大橫廳單位，總價60萬起，仲要係精裝交付。樓下有街市、酒樓、銀行等等門店，佢自身嘅配套亦都同樣豐富。我同大家一齊落去睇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靚房務嘅 JoJo。今日我嚟到咗中山神灣嘅新時代南灣江灣御府啊，就係我身後嘅呢幾座商業上蓋物業啦。佢哋咧個價錢咧都好抵嘅，而家係7000幾8000蚊一個平方啦，總價60萬起咧就可以住喺咁樣嘅一個商業上蓋上邊啦。如果你嘅預算咧喺呢個範圍之內啦，又想離港珠澳口岸嚟近嘅，咁佢咧就係你好好嘅選擇啦。因為喺呢一個神灣大道一出翻去港珠澳大橋咧，先至30分鐘嘅咋，而且呢個配套係好成熟。我同大家睇一睇，我哋而家位於神灣最中心嘅位啦。嗱，咁呢幾條臨街嘅啲商鋪啊，全部開晒嘅。你要護膚嘅，你要法律訴訟嘅，你要中國移動嘅，你要商行，你要眼鏡鋪、賣電單車、食壽司、電訊、蛋撻、咖啡、酒店，跟住咧仲可以有電競啦，包括買衫啦。落到去嗰度咧，仲有彩蝶軒啊、大排檔啊、農商銀行啊，包括現時神灣最大嘅街市香山新街市咧，都會喺呢一個路口。你基本上咧飲飲食食乜都有啦。咁我哋呢個商業上蓋係佢自帶嘅係乜嘢咧？就叫做菠蘿街區啦。都好有特色，貼近咗神灣嘅一個特色啊！咁我哋行入嚟同大家睇睇啦。嗱，呢一個咧，其實佢真名咧都叫做星灣里啊。咁上邊嚟係可以玩棋牌啊、桌球啊、解下悶啊，都可以喺呢度搞翻嘅。咁望入嚟呢邊有好多嘅一個士多啦，包括因為佢呢個商業咧，其實都係今年先更新咗冇幾耐嘅咋，所以好多嘢睇起身咧都係新簇簇嘅。咁有呢個Coody 啦。跟住嗰邊嘅楊國福麻辣燙啦，呢個奶茶鋪啦，元記餃子啦、雲吞啦，包括呢一個最中心嘅神灣嘅1+1，裏邊咧你要買餸又好，買肉又好，買生活用品又好，行下街買下衫都好，咁佢裏邊咧都有好多嘅選擇嘅。不過隔離咧仲有啲金鋪啊、服裝鋪啊喺晒周邊嘅。咁呢個一點點咧之前係好熱門噶嘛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往裏邊去睇一睇啦。因為現時咧佢有啲咁樣嘅街鋪咧就未做好招商嘅，所以你係見到咧佢仲吉喺度。不過你再等一等佢嘅話咧就會開晒噶啦。因為現時嘅話，我哋呢個位置咧係神灣最中心嘅位置，咁嘅話都會有比較多嘅一個人流啦，會嚟呢邊玩噶。嗱，華為嘅手機鋪你可以睇到啦。而家呢部手機係最新出嘅一個摺疊屏嘅，都係我而家最中意嘅一部手機，不過未買嚇。咁呢邊仲有一啲中國移動啊、京東手機數碼等等嘅一啲街鋪嘅。咁除咗呢度之外咧，喺我哋嘅營銷中心門口咧，都仲有一條街係有賣零食啊，又有食嘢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過翻去嗰邊，同大家入翻去營銷中心了解下先。而家咧入翻營銷中心，同大家了解翻成個新時代南灣嘅項目詳情。咁我哋睇到咧，佢體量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因為佢嘅佔地咧都去到207畝地啦。咁背靠住嘅咧就係國家3A 級嘅森林公園鴉髻山啦，所以喺呢一邊成個環境咧都會非常之好啦。而且佢係依山而建啊，係逐級咁往上走啊。咁呢個咧都係叫做一個半山嘅項目嚟嘅。咁我哋咧睇翻早期咧就已經入住咗
嘅呢一邊啊，好多嘅一個住宅啦，都已經係住滿晒人㗎啦。咁呢邊嘅產品非常之多嚇，我哋睇住山腳下邊嗱，呢啲全部咧都係別墅產品嚟嘅。咁我哋挨住呢個神灣大道嘅話咧，主要嘅話咧就係我哋今期嘅主角，我哋嘅住宅以及商業啦。咁呢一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寓產品咧，以細則嘅為主嘅。咁我同大家講翻，啱先咧，我哋所處嘅位置咧，就係企咗喺呢一度啦。咁我同大家睇嘅菠蘿街區啦，仲有我哋嘅一個星灣里商業中心啦，就係呢一個位啦。咁佢除咗我哋睇到嘅一個牌子之外咧，咁佢仲有一啲要補充翻俾大家嘅，因為好多都簽咗約㗎啦，不過咧就未裝修嘅。例如有呢個麥當勞啊、大家樂啊、霸王茶姬啊、小米手機啊等等嘅一啲商鋪啦，都會開翻喺呢一邊嘅。咁俾少少時間啦，佢嘅商業咧會更加嘅一個豐富嚇。咁我睇翻我哋今期嘅一個主角啦，就係我哋呢一邊嘅一個江灣魚府。咁佢前邊嘅話咧就呢個一棟、二棟、三棟、八棟同埋5棟咧，全部咧都係商業嚟嘅。正係我哋睇嘅嗰個星灣里啦，同埋呢一個菠蘿街區啦。一棟呢度而家係做咗一個好大嘅一個口腔醫院啊！如果大家係想睇牙嘅話咧，呢度就夠晒方便噶啦。咁現時咧賣緊嘅一個住宅係乜嘢咧？就係呢一個4座、6座同埋7座啦。咁呢3座嘅話，總共係提供咗106伙單位嘅。我哋先睇咗4座先，4座咧係做2梯5伙嘅。咁佢啲面積嘅大細咧，其實都係差唔得幾多平方嘅啫。嗱，我哋睇翻呢一個01嘅話咧，就係93平方嘅一個3房2廳2衛大橫廳嚟嘅。咁02嘅話咧，都係我哋嘅大橫廳，係88平方嘅3房2廳2衛啦。跟住咧，望向呢一個03嘅話係89平方嘅一個南向嘅單位，咁佢咧就係3房2廳2衛嘅。中間04咧就係80平方嘅一個2房2廳1衛嘅單位，咁仲有咧就係呢個05啦，05嘅話咧就係86平方嘅3房2廳2衛啊。咁如果你想揀2房嘅話咧，只能揀04，咁其他嘅話咧都係做緊一個3房嘅單位啦。咁俾翻喺大家嘅選擇啦。呢個單價咧就係講緊7000幾蚊到8000幾蚊一個平方嘅。咁如果你話想要更加抵啲嘅一啲你可以睇翻而家有啲做活動嘅，就喺呢個6座同7座4樓以下嘅83平方嘅3房2廳2衛啦。咁呢邊嘅一個價錢嘅話咧，就係喺一個7500蚊一個平方啦，總價大概係60零萬左右咧，你就可以攞到咁樣嘅單位啦。咁大家去睇翻，如果話你想住翻一啲公寓類型嘅產品都有嘅，就望翻呢一個11座啦，佢全部咧都已經係現樓嚟㗎啦，面積嘅話由33方到83方不等嘅。咁現時嘅話咧，價錢嘅話咧就喺20幾萬到50幾萬啦，你就可以有得選擇啦。咁現時佢樓下嗰啲街鋪咧已經全部開晒㗎啦，咁到時候大家咧都可以落街咧就可以買到嘢食㗎啦。咁仲有一邊就係我哋睇翻呢邊嘅一個半山別墅啦。咁佢別墅嘅類型咧有好多種嘅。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啲疊墅嘅產品啦，咁望向呢一邊嘅話咧就係啲商品嘅產品啦。佢哋嘅一個建築嘅風格咧就好似一個歐洲小鎮咁樣，特別是咧係日落黃昏嘅時候咧，你遠處望嘅呢一邊咧係非常非常之靚㗎，背後又有山，咁加埋佢咁樣嘅一個顏色，睇起身咧就非常之溫馨而且高檔啦。咁同大家講翻佢嘅面積先，咁最細嘅話咧係去到200平方，大嘅話係去到390平方嘅一個清水樓嘅一個別墅啦，總價嘅話最平係140萬到380萬咧就有得選擇㗎啦。咁喺呢一邊嘅話咧，我哋所有嘅產品都同大家睇晒啦。我哋今期嘅主角江灣魚府，我哋嘅住宅項目，而家咧就同大家上翻去望一望。而家Jojo咧上翻到我哋嘅4座嘅3樓，同大家睇翻實體樓啦。咁呢一座嘅層高嘅話咧，就係一個17樓，係一個小高層嚟嘅，密度咧會比較低少少。咁呢邊就做2梯5伙啦，2個梯咧就喺呢一邊啦。咁佢嘅一個電梯廳咧都做得比較乾淨企理嘅，都係用咗磚啦，係上牆身嘅。咁呢一伙咧就係02嘅3房啦，望向呢一邊係04嘅2房，05嘅3房。望向嗰邊呢一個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單邊位嘅03。
咁佢咧都係一個3房單位嚟嘅，呢邊就係01啦。我哋主要咧會同大家去講呢個戶型嘅。咁你入嚟嘅時候咧，佢咧就做到好好採光啦，因為佢做有天井咁樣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包括呢度有個小嘅連廊啦，係望住呢邊嘅商場嘅。咁啊，同時咧都會有採光係可以入翻嚟啦。咁我哋入嚟睇呢一個咧就係01嘅93平方嘅大橫廳單位啦，3房2廳2衛，同時咧佢呢一個嘅格局咧都係設計得比較好，比較少嘅。我哋入到嚟，你要睇到有個咁樣嘅玄關位啦，咁到時候咧可以咁做咗櫃，跟住開翻，嗱夠晒空間嘅。咁通過呢個咁樣嘅木門入翻嚟之後咧，你可以睇翻成個廳先。嗱，都幾別致㗎，包括佢而家呢個裝修都做得幾好嘅。咁呢度嘅開間嘅話就係4.4米啦，長度嘅話咧就去到7.9米嘅，所以咧都係一個相當闊落嘅一個大廳啦。咁呢邊咧就係飯廳，你睇下飯廳佢做咗個會議室咁長嘅台啊。咁你喺呢度嘅話坐翻8個人咧係綽綽有餘㗎啦。包括佢後邊咧仲係做咗呢啲咁樣嘅一個餐邊櫃啊，放喺呢度嘅。咁佢採光做得好嘅原因啦，嗱，全部都係大玻璃，望住商場嗰邊嘅。咁我哋行過嚟呢邊，咁平時嘅話我哋見到個梳化係擺喺呢個位噶嘛，但係今次咧佢就擺咗喺嗰度啦。不過呢啲咧都係任大家自己選擇嘅啫。嗱，我哋咁遠坐過嚟，你可以睇到個空間咧係好夠嘅。咁啊望翻出嚟啦，佢會有個大嘅露台啦。咁連通埋一齊嘅，佢嘅一個長度去到5.8米啊！嗱，我哋出嚟感受一下，係好長嘅一個長度嚟㗎。咁現時呢一個方向嘅話咧，就係北向，望住嗱對面嘅商業營銷中心，嗱下邊嘅街咧都係商業嚟嘅。咁而家嘅話，呢個距離咧都係實打實㗎啦，因為我睇嘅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實體樓嚟嘅。咁行翻入裏邊，同大家睇翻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廚房位咧，嗱夠闊啦，做咗個一字形嘅，洗切喺呢邊，煮就喺呢一邊啦。咁上邊咧都有好多空間去做埋呢啲咁樣嘅收納櫃，我覺得做得唔錯，而且佢好大啊。出翻嚟呢一邊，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，都唔細嘅生活露台。嗱，行入嚟就 feel 到啦。咁而家嘅話開咗之後咧，佢就係一個對流嘅一個單位嚟㗎啦，都係相對舒服嘅。咁隔離啦都係有座商業啦，我覺得住喺呢度落街食嘢會特別方便咯。因為咧個商場咧就係喺我哋嘅一個樓下嘅。咁我哋行翻入嚟呢一邊睇房啦。第一間房做咗一個書房榻榻米咁嘅形式啦。我哋嘅一個櫃咧係設計咗喺呢度，跟住咧我哋擺個米2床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個設計真係幾有心思㗎，因為咧佢喺呢個位啊，你睇下，佢係整到佢係唔使放嘢嘅擺腳，因為真係驚唔想踢親㗎嘛。比較有少嘅一個創意啦。望向過嚟就係第2間房以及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，因為呢一個咧就係下次嚟嘅。嗱，你睇翻裏邊嘅位置好闊，馬桶區就喺呢一邊，然之後出嚟呢一邊咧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嗰個洗手池啦。咁呢個係第2間房，佢係點解咧？係剝咗個牆身嘅，咁變到佢好似間套房咁樣啦。咁呢啲咧由大家睇下點樣去做翻個設計咯。你唔想嘅話咧，你就唔好剝佢，咁留翻佢喺出邊啦。而家呢度擺咗個米5床啊，然之後咧主要咧就望翻我哋裏邊嘅一個商場嘅一個街道啦。係啦，真係貼住㗎，所以佢係落去買嘢食係好方便嘅。咁跟住就我哋嘅大衣櫃啦，都係做咗喺呢邊嘅。咁我都夠晒位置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翻出嚟睇翻我哋嘅第3間，我哋嘅主人房。我哋嘅主人房係有套廁㗎，而且個套廁咧都設計得比較好啦。大家感受下，我哋嘅一個馬桶，佢好似懸空嘅馬桶嚟嘅喎，都做得比較得意啦。入翻嚟係3邊可以落到床嘅，跟住嘅話咧就米5床啦，兩邊櫃啦、衣櫃啦擺晒出嚟㗎啦。咁現時望翻去景嘅話，同我哋喺主露台望出去咧係一樣嘅。咁呢個朝向咧就係北向，但係你依然覺得佢嘅採光咧係做得非常之充足嘅。
咁我哋而家睇緊嘅呢一個橫廳嘅單位啦，喺神灣嚟講咧，都係比較稀缺、比較少㗎。其實唔單止喺神灣，喺好多個地方你要做橫廳嘅話咧，都係相對少嘅。所以橫廳嘅話都會比較搶手啲，因為佢唔會浪費到我哋嘅走廊位，你可以用埋佢攞嚟作為你嘅一個活動嘅一個空間。咁呢個咧都唔錯嘅。咁我第一個實體嘅單位咧，同大家睇嘅係93平方嘅3房2廳2衛啦。佢單價咧就係講緊8000到8000幾蚊一個平方啦。咁佢嘅總價嘅話，大概去到74萬到84萬咗緊嘅。首期嘅話12萬，然之後月供嘅話去到2900蚊。咁我哋靚房網而家有呢個現金家私大包39888俾大家嘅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會同你去睇下一個示範單位啦。而家 JoJo 咧就上到16樓啦，同大家睇一個更高視野嘅一個實體單位啦。咁而家呢間咧就係02嘅88平方3房2廳2衛啦。同時咧都係一個橫廳單位，因為喺成棟樓裏邊嘅話，成個項目裏邊嘅話咧，只有01啱先睇嘅，同埋而家呢個02嘅話係可以做到橫廳㗎。咁其他嗰啲咧都係傳統格局嚟嘅。我哋入嚟睇睇先。第一個嘅話，我哋嘅一個玄關位鞋櫃咧就可以整喺呢一度啦。我覺得平時我哋好簡單咁擺個鞋櫃喺度嗬，但係人哋做咗護牆板，擺埋少少裝飾，個效果係真係唔同啲喎。跟住你睇翻呢個客飯廳睇嘅大橫廳，咁呢邊嘅一個開間嘅話咧就係5.8米啦，闊度嘅話咧就係4.8米啦。嗱，都已經係足夠大噶啦，因為擺晒家私喺度俾我哋作為一個參考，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呢個風格嘅，因為佢做得簡約得嚟咧，又有少少好睇喎。嗱，而家呢個方向咧，同樣係北向嚇，咁佢個採光面大，再加上佢樓層咧係夠高啊，所以而家呢個採光咧，我覺得做得非常之唔錯啦。甚至咧呢度咧，你可以睇到樓下有好多嘅一個街鋪咧，都已經係開晒㗎啦。咁啊，對面嘅山景啦，藍天白雲景啦，仲有呢邊四周圍嘅山啦，全部都可以睇到。咁對面嗰個喺山腳下高高地個樓盤咧，就之前我同大家一齊都睇過嘅怡景灣啦。價錢咧同我哋而家睇緊嘅新時代南灣咧都係差唔多嘅。咁我望我哋呢一邊，呢個係我哋嘅主露台嚟㗎，因為咧佢係咁樣做咗一個風窗啦，所以嘅話咧，就會有一個小空間啦，做得都唔錯㗎。可以坐喺呢一度飲杯嘢，望下下邊嘅呢一個風景，你覺得係咪相當之舒服咧？咁同時你會將咁樣嘅一個城市嘅畫面咧，係收納喺你嘅眼下嘅。咁同時都展示到我哋同個配套嘅有幾近啦，係咪？嗱，香山街市周圍全部嘅商鋪開晒啦。咁彩蝶軒下邊仲有間農商銀行、大排檔。賣摩托、賣電單車嘅，全部都開晒㗎啦。所以嘅話，你係肉眼可見嘅。咁仲要留下佢自己一個商業，所以咧，你住喺呢邊嘅話咧，你唔需要揸車㗎啦，都係又係衣食住行咧，乜嘢都有嘅。咁入翻嚟睇第一個廚房。嗱，廚房雪櫃位置擺喺呢個位啦，然之後一個 L 字形嘅，夠晒闊啦，係咪？嗱，洗切煮動線好一流嘅。咁呢邊仲有一個露台，咁呢個露台佢就唔細㗎，你 feel 都唔細，而且好採光，全部嘅山景係你全部睇到晒㗎。嗱，都幾養眼嘅呢一邊。然之後我同大家去睇翻我哋嘅房先，咁入翻嚟啦，好得意啊！呢間房第一間我哋嘅一個兒童房，咁呢間咧個積咧就唔係好大嘅，咁有扇窗啦，採光。如果認真嚟講，我覺得係麻麻地咯。不過呢間房你可以攞嚟做一個多功能房，好似佢咁樣，下邊嘅木板下邊咧可以做翻個儲物，然之後咧做翻嗰啲你自己中意嘅設計啦。跟住我哋有親戚朋友嚟咧，就可以瞓翻呢一間房，細細地啦。咁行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嗱，正方形又好闊嘅，佢呢個洗手間，而且採光好好啊。因為現時嘅話，佢都係夠高啊嘛，同一個方向嚟嘅。咁乾濕分離喺呢一邊啦。呢個係第二間房，第二間房係北向嚟嘅。嗱，三邊落床、1.5米床、大衣櫃，仍然係夠晒闊度啦。咁同時咧，佢同我哋喺客廳睇出嘅景係一模一樣嘅。嗱，都比較靚仔，比較唔錯啦。
然之後我同你去睇主人房啦，3房嘅2廳2衛。主人房嘅話咧，嗱入門你就見到佢擺咗個大嘅梳妝台啦、櫃啦、米5床啦、3邊落床啦。咁佢呢邊嘅景觀咧就麻麻地啦，因為咧佢而家咁樣嘅話係有個樓會遮住咯，只能望向呢一邊嘅一個山頂嘅位置，同埋對面嘅一個樓景。佢有自己洗手間嘅喺呢度。洗手間咧係做得大嘅喎，你睇下。洗手間位置係做得大嘅，到時候有啲人咧中意砌個細細地嘅嗰啲浴缸仔啊，如果有朋友仔中意嘅話咧，都可以試試㗎。咁而家呢一個單位嘅話咧係88平方嘅3房2廳2衛，單價嘅話咧就係8000到8000幾蚊一個平方啦，總價大概係70到80萬左右，首期咧都係12萬左緊啦。咁我靚房網仲有現金加息大包39888俾大家嘅。講開又講，我哋啱先咧睇到對面嘅一個怡景灣啊嘛，咁其實兩個樓盤咧都會喺神灣一個配套成熟嘅一個位置嚟嘅，咁價錢都差唔多啦，都係7、8千蚊左右嘅一個價錢啦。咁嗰邊嘅話咧，佢主要嘅景觀嘅話咧就貼住個山，望嘅山景咧就好靚嘅。咁而家我哋睇緊嘅新時樓南灣咧，佢就主要係望翻我哋嘅一個城市嘅畫面啦，包括我哋遠處嘅一個山景嘅。跟住嘅話咧，樓下嘅一個商業嘅話咧，佢哋咧都係好成熟噶啦，飲茶又有啊，睇電影又有啊，飲咖啡又有啊，買嘢啊都有嘅。咁如果你講到真正嘅神灣嘅中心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咧先至係真正嘅神灣嘅中心。咁佢除咗臨街嘅啲商鋪全部開晒之外啦，咁佢嘅1+1嘅商圈咧都係喺呢個屋苑嘅門口嘅位置啊，車出車入你都可以見到佢嘅。咁同時咧都要同大家講翻價錢差唔多啊嘛，嗰邊嘅話個積咧就會大啲啦，佢最細係去到90平方嘅。咁呢邊嘅話呢一棟嘅話最細最大嗰個先係93平方。嗱咁嗰邊仲有啲大啲嘅100幾平方嘅，咁啊睇翻大家嘅一個綜合嘅考量啦。如果你話你80幾90平方左右你就 OK 嘅話咧，呢個位置我覺得係會更加嘅一個方便咯，因為你全部咧行路出去咧就 OK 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我要去到100幾方嘅話咧，又要想睇山景嘅話咧，對面怡景灣又 OK 喎，因為佢樓下又真係乜嘢都有嘅，同樣個景觀又做得比較靚仔，咁啊大家自己去揀翻啱自己心水嗰個啦。跟住我同你哋睇翻下一個啦，而家行過對面同大家睇翻我哋第3個實體嘅單位啦。咁呢個咧就會有個防火門啦，入咗嚟之後嘅話咧就有2火嘅，呢個係04，呢個係05。04嘅話咧就係呢一座裏邊唯一嘅一個2房2廳1衛嘅單位啦，佢係80平方嘅。如果你想揀2房嘅話咧，就揀佢啦。咁我睇嘅咧就係05啦，05嘅咧就係我哋86平方嘅3房2廳2衛啦。咁呢一邊嘅話，佢係一個傳統嘅格局。我同你睇翻佢嘅格局資料，睇埋佢嘅交標嚇。咁入門口開始就會有一個咁樣嘅一個鋼門啦，配埋電子密碼鎖啦，係交付俾你嘅。咁我入翻嚟。睇翻客飯廳係一體嘅一個長方形啦，咁呢邊嘅開間嘅話咧就係3.5米啦，嗱都係相對闊落嚟嘅，咁啊擺電視啊，擺個大 sofa 咧都 OK 嘅，咁啊出翻嚟先，嗱佢個玻璃係做得比較好啊，好實淨嘅一個玻璃，而且都好厚身嘅，隔音效果咧都會有嘅，嗱咁你出翻嚟，你會見到有一個好大嘅、好長嘅一個露台啊。呢個長度夠晒啦，係咪？有6米幾嘅呢個長度，所以嘅話都係比較舒服啦。而且佢景好靚啊！你過嚟睇睇，望翻出去。首先我哋望咗遠處嘅先，再望近。嗱，而家係一啲遮擋都冇嘅一個山景啦、城市景啦，全部咧就係收納喺我哋眼中啦。嗱，周邊咧就係環山嘅，呢個環境係相當好。咁仲有一個重點，望翻落去先，因為咧。你可以睇到個商場咧，就係喺我哋樓下啦。嗱，1+1就係喺隔離呢一度嘅啫。咁到時候你揸車都喺呢個路口揸翻入去又得，喺隔離嗰邊嘅路口揸翻嚟又得，反正你都會經過佢噶啦。咁包括樓下好多商鋪都開晒噶啦，係咪？你食嘢啊，完全咧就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嗱，呢個露台好正啊。咁而家呢一邊嘅話咧，都係一個南向嘅單位嚟嘅，大家認準下。
咁我哋入翻嚟同大家睇翻個交付標準啦。首先佢嘅一個地板磚啦，係用緊棕灰色嘅，配埋黑色嘅踢腳線，整體嚟講比較簡約啦。咁包括佢而家嘅呢種牆身用緊嘅白色乳膠漆，加埋咧係冇吊頂嘅平頂嘅一個天花面啦，俾翻大家嘅。咁啊入翻嚟呢一邊，我哋嘅廚房，廚房嘅位置嘅話咧，擺個雪櫃喺呢一邊。留好晒位置㗎啦，咁啊廚房係做埋啲白色啦，仲有呢一種係比較偏軸式嘅一個原木嘅俾大家嘅，咁啊廚房3件套啦，抽油煙機啊、爐頭都喺晒度嘅，咁我哋望翻俾大家參考下，佢啲櫃全部咧都係已經係做咗㗎啦。咁望翻過嚟咧，你可以睇翻對面又係一個好闊嘅一個山景啦。總體俾到人哋嘅感覺係相當唔錯，因為佢係夠晒採光俾到你啊嘛。好啦，咁我哋翻出去睇翻我哋嘅一個房啦。行翻呢邊入第一個，睇翻佢嘅一個洗手間。呢度咧就闊落嘅，咁啊到時候可能要自己裝翻一個咁樣嘅一個玻璃門咧喺翻呢一邊嘅，咁啊馬桶啦，包括呢啲都係一個交付標準俾大家嘅。咁我哋睇翻呢邊嘅第一間房，第一間房嘅話咧，佢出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露台嚟噶嘛，不過佢就唔可以行出去嘅。咁你開咗窗之後咧，都會相對通風啲啦。咁呢邊嘅話，你擺個米5床嘅話咧，擺米5床嘅話咧就單邊落床咯。會比較好啲嘅，咁你需要嘅話擺擺米2嘅都 OK 嘅。哇！呢間房好光啊！呢間房唔同啲啦，因為佢係做咗咁樣嘅一個落地嘅一個玻璃窗啊。咁呢邊嘅話我都係擺米5床啦，都 OK 嘅。望翻嗰個山景啊嘛。最後第3間房主人房係有洗手間㗎，鑽石型嘅一個洗手間。滴滴色色乜都有嘅，咁呢一邊，跟住入去睇翻我哋嘅房。呢間房就冇飄窗位嘅，因為你係可以用咗佢，擺張米8床，擺個大衣櫃，前面仲可以擺個櫃喺呢邊夠位嘅。同時我呢邊望翻出去嘅話咧，都係我哋嘅一個山景，同我哋喺露台望出去嘅景觀咧就係一模一樣噶啦。跟住我哋出翻嚟呢一邊，同大家睇翻佢嘅一個價錢先。呢間咧就係我哋86平方嘅一個3房2廳2衛啦。咁佢嘅話咧就實在啲嘅呢個單位價錢咧都比較平啦，大概係7500蚊嘅一個均價。總價咧就係講緊65萬到69萬啦。咁我哋靚房網仲有呢個現金家私大包39888俾翻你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現樓交付俾大家啦，又係咁樣嘅精裝。咁到時候咧大家可以上翻我哋嘅展廳揀你中意嘅家私，咁啊擺翻上嚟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拎翻去住啦。如果你仲想要一啲更加抵啲、更加筍啲嘅單位，望向對面。呢個係6座同埋7座啊！咁佢而家有啲單位搞特價係咩咧？4樓以下嘅83平方嘅3房2廳2衛啦，係講緊總價係60萬左右咧，你就可以攞低一套噶啦。咁記住啦你睇翻4樓以下嘅一個高度啱唔啱你？啱你嘅話咧就快啲 WhatsApp 我啦，因為呢一個數量唔多啦。今期咧同你睇到呢度先啦。你想睇邊一個項目，邊個你都可以留言話翻俾我聽，跟住咧我就會同大家再去睇啦。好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